穩陣啲喎。而家拍緊 video 啊，係啊，明哥係你好。好多年前咧，第一位大慈善家派飯俾我哋香港。都唔係第一位嘅，有人做過先。我哋學咗之後咧，學咗之後就再發揮我哋嘅功能，咁就可以長期做落去，就可以慢慢改落。而家香港啲社會企業，佢哋好多時都會使晒錢，都會執笠。所以我希望能夠長期做得到咁樣。係啊，好有心啊，明哥。好，拜拜。多謝明哥，多謝明哥。仲有禮物㗎，係啊！我哋今次嘅禮物有遮，有米。食完飯之後咧，今日父親節，爸爸們咧係會有禮物㗎，禮物豐富啊！係啊，要就翻落。後邊咧好多啲知道，一早交嘅，好啦，辛苦晒你哋啦，拜拜，你哋食嘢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1點到5點鐘就結間啦，有2邊嘅。你入去食飯得㗎啦，唔使錢㗎。睇飛仔。拜拜。佢哋就會有啲人去。拜拜拜拜，大家咁話身體健康。佢哋就喺呢度見你。哦，嗱我。拜拜。行唔行走？使唔使幫手？好，小心。慢慢企穩咗先。企穩咗先。食咗啊？慢行，慢慢行。咁啊食咩飯啊？哦，你入去啊，有雞翼啊、薯仔啊，食完張飛仔俾翻我哋得㗎啦，唔使埋單㗎。我攞張單，我話人哋叫你攞翻張單。哦，係啊，俾翻我哋呢張紙仔就唔使埋單啦。係啊。拜拜，身體健康啦！大家都身體健康。今晚再嚟過。好啊。食到7點。食到7點啊？係。食到8點，7點前嚟排隊。係啊，食到8點。有位 Papa 喺嗰邊，呢邊免費食飯。我哋仲負責泊車睇車。有專業車隊。冇錯，我哋專業泊車，好多我哋嘅師兄同埋我哋嘅街坊兩邊。係做全記樂喎，你可以將個全記樂係咪啊？我哋兩邊北河飯店請，今日免費食飯好啊！拜拜，身體健康，小心梯級，拜拜拜拜。兩邊都係啊，係啊，冇錯。我以前都係嗰邊路，呢邊兩邊都係啊。那有好多人哦。係，而家2點幾咋，今晚7點鐘都可以再嚟食晚餐。係。你哋都好過。係，多謝晒啦，身體健康，父親節快樂。係啊，你哋啊，好好。就係啊。中途數飛仔啊，一直至到4點為止，有咁多，會去到今晚8點嘅。咁而家咧4點幾啦，就好多人喺後邊排緊隊啊。